橫琴使又出咗一套靚盤，呢一套咧係125方嘅，業主啱交樓先2個月嘅啫，依家就要賣，單價只需要4字頭就可以買到7米嘅陽台，睇到呢個金融島呢個光景，呢個視野同埋呢個樓間距都係非常之闊㗎。咁佢呢一個係3房一個設計咧，佢整體一個交標都係非常之高嘅。例如話呢個大金嘅空調啦，同埋呢個全屋嘅一個智能一個面板都係一個標配嚟嘅。仲有洗碗機啊，呢個定制一個冰箱都係一個交標嚟嘅，非常之 OK 啊！呢個係廚房嘅位置，前身冇入住嘅呢個單價4字頭。我哋再睇下佢嘅一個主人房，非常之靚。咁佢一個主人房就做到270度一個飄窗一個採光啦，非常之 OK。睇出係我哋小橫琴山一個山景啦，真係非常之 OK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套間嚟嘅，有興趣嘅可以評論區666，我發啲更加詳細啲嘅資料俾你，帶你嚟現場嚟睇睇。